有㗎，出邊但係唔同嘢喎。我哋一齊睇睇啦。呢度咧就我哋個雪櫃嚟喎。呢個咧係之前咧爸爸咧翻嚟嗰陣時嘅手信，佢咧有塊膠都可以黐到落去嘅喎，真係神奇啊！呢度咧接住喺邊度咧？呢度係廚房嚟嘅喎。呢度咧係個焗爐，如果你撳其他掣嘅話咧，佢咧就會爆炸嘅。呢度有杯果汁嘅，嗰杯果汁咧係放我哋咧飲嘅，因為我哋成日食飯咧都可以飲嘢嘅。好啦，開個雪櫃望下。入邊個雪櫃咧有啲撻，有蛋，有好多嗰啲唔同嘅材料，我哋咧都多數會用嚟煮嘢嘅，多數都會有埋嘢飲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兩隻，我爸爸同媽媽贏嘅好辛苦。呢個就係我哋兩架嘅車，一架係我心形，一架係我嘅心形。我哋咧入邊咧有晒我全部中意嘅嘢嘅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完成拍完啦，拜拜。